早晨啊，大家今日咧又系一个平凡在家嘅日子啦。我劲多 friend 咧都好好奇，究竟我系点样做到可以十几日喺屋企，跟住觉得好开心？究竟喺屋企有啲乜鬼嘢做？点解会唔闷啊？因为我长期都系答佢，吓、啊、我喺屋企超舒服、超正，好多嘢做，好多事发生噶、啊。我相信有睇开我 vlog 嘅朋友仔咧，都知道究竟我屋企做啲乜鬼嘢。而今日咧，我就收到两个包裹啦，一个咧就系红遍全网嘅日本。GU 神父啦 ，IG look reels 嘅时候咧，见到劲多片，佢讲喂神父啊，每人人手有一条啊咁样，所以咧我就男装女装都订咗一条翻嚟。一阵咧就想大家去陪我去测试下呢条所谓嘅神父究竟个奥妙之处喺边度啦。咁另外一个包裹咧就系一堆嘅呢一个门把，用喺边度嘅咧？咁多门把系发生咩事？我冇咁多道门咯，屋企好冇。其实咧就系我身后嘅呢一个化妆品柜啦。咁佢总共咧就五行啦，每行有三格，咁所以咧就系十五粒呢啲流咧。見到呢啲嘅門柄咧，其實都係我逐粒去扭上去唔同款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呢個櫃咧都真係已經精湛咗好耐，五六年嘅啦呢一個櫃。咁雖然咧佢真係望落仲係好新啦，其實佢真係好好用嘅。佢係令到我啲化妝品咧非常之好咁樣分門別類，佢收納嚟講咧係真係非常之 good。但係咧你見到啦，佢呢一個已經斷咗啦，咁真係日久失修。同埋我都覺得啊，既然佢都爛咗啦，又擰唔實啦，跟住又斷咗啦，咁不如就將佢換一個新嘅景象。咁所以就訂咗一堆新嘅纽扣翻嚟，而我新订翻嚟嘅呢啲柜桶纽扣咧，系嗰条螺丝唔够长，插唔到入去，拧唔到。但我相信我头先讲咗咁多嘢咧，大家都未必系真系 focus 紧我讲紧嘅嘢，系望紧我条颈呢嚿嘢，系咪？一先唔好惊慌，唔好紧张，我系冇整断到条颈，亦都冇整伤我条颈嘅，纯粹系因为之前真系瞓得太差，搞到嗰个肩颈系超级酸痛，基本上一低头咧去用个电话一阵间，我就会劲痛劲冤喺度嘎嘎嘎嘎咁，仲系好辛苦。咁但系我瞓觉。嘅問題咧，而家已經解決咗噶啦。咁所以咧，我點解仲戴住呢嚿嘢嘅原因，純粹係防扮靚用嘅。點樣扮靚呢？其實就係防止個低頭有啲頸紋啊、雙下巴咁樣嘅產生咧，係美容聖物嚟。我覺得佢而家係，只要我唔係出街嘅話咧，我喺屋企我都會戴住啦。如果你化妝你驚污糟嘅話咧，其實你本身係可以戴之前咧咁樣摺個紙巾喺呢度啦，因為你搽粉底可能會搽到去呢啲位啊或者頸嘅位噶嘛。咁但係咧，其實呢一個咧佢都可以拆出嚟去洗嘅。呢一個係一個日本嘅玩意嚟嘅，戴落咧都幾舒服，唔會。或者係棘住喐唔到咁樣，大家見到我做家務都係行動自如嘅，其實我都仲係可以去音樂節咁樣嘅，咁我覺得喺預防嘅呢方面都真係幾 work 嘅。但係咧，我為咗要大家專注我房嘅嘢啦，同埋我分享嘅嘢咧，我係決定拆咗佢落嚟先，唔好再喺度嚇大家，又或者係 distract 大家啦。咁我頭先都講到話，我瞓覺真係瞓得好差啦。咁最尾係點樣解決呢？因為前兩條 vlog 咧都同大家 update 過我最近成個人嘅狀態影響睡眠。咁如果瞓得唔好嘅話咧，望落個樣係真係會更加憔悴、冇精神，同埋個黑眼圈咧都係會深好多啦。真係點樣遮呢？都係遮唔到噶，一直以嚟我都收到好多嘅朋友 send 俾我嘅一啲 DM 問我關於一啲情緒啊、瞓覺嘅一啲意見，我真係非常之理解嘅，因為其實你明明已經好攰啦，你間房已經全黑啦，仲要已經放埋一啲助眠嘅好舒緩、好 calming 嘅一啲環境聲又好，一啲輕柔嘅音樂又好，個腦咧依然係好似一個高速摩打喺度，喂咁樣喺度運轉啦，勁多一啲唔同嘅想法啊、畫面啊。幻想就會喺腦度咁樣令到你個腦咧係完全唔識放鬆落嚟，真係唔係話自己想瞓好眼瞓就瞓到。畢竟情緒咧係真係好影響個生理啦，咁所以咧你哋可以鼓起到嗰個勇氣 DM 問我意見嘅時候咧，就説明大家其實都已經試過好多嘅方法啦，亦都好努力咁樣去尋求唔同嘅解決方法，想瞓到覺，因為總不能夠真係長期咁樣食安眠藥瞓覺噶嘛。除咗會有抗藥性、會有依賴性之外咧，仲會有啲副作用，即係譬如話你醒嘅時候係暈暈頓頓。記憶力變差等等，所以咧我真係完全冇食過安眠藥，亦都係唔夠膽去試噶。市面上亦都有好多嘅產品啊，或者係方法咧去幫助瞓覺嘅，即係譬如話係一啲瞓覺糖咁樣，我係都試過嘅。咁但係食咗一排之後，我突然之間有一日心血來潮，望望後面嘅成分表，見到個糖分之後咧，我就再冇掂過。跟住之後有啲呼吸法啊、人聲講嘢啊、念經啊，跟住一啲環境音啊、輕柔嘅音樂啊，全部都試過曬，有時得，有時唔得。講真，我瞓著嘅時候，我真係唔知道我係真係因為嗰啲方法令到我可以安詳地瞓著，一定係我真係攰到 pass out 咗咯。但係自從我收到 Proven 寄俾我嘅呢一個寶露甜睡配方益生菌之後，我嘅睡眠質素係翻天覆地嘅得到改善啦。我之前咧係真係點瞓點攰啦，起身嘅時候仲可能賴床要成兩個鐘先至可以真正離開到張床，行到出去間房嗰度，成個人咧都係無精打采，好似俾人打咗一身咁樣嘅。呢個禮拜我嘅睡眠都非常之咁穩定，基本上咧都冇
喺張牀度畫翻來覆去，勁耐先至瞓得著。可以一覺瞓醒之外咧，佢起身嗰個精神同埋集中力咧都係非常之好。咁 Proven 呢個品牌嘅口碑好咧，我都唔需要再同大家講，我相信大家都知㗎啦。除咗佢係英國製造，每個產品都係經過多年嘅科研實證同埋國際認證，非常之安全可靠之外咧，佢哋嘅益生菌系列我係都追得幾貼下㗎。所以佢哋今次 send 呢個寶露甜睡配方俾我試嘅時候，我係真係恨不得將佢快啲放入我嘅體內度去試一試佢，因為畢竟佢唔係藥啦，完全冇藥性，亦都冇呢個依賴性。Proven 呢一個益生菌寶露甜睡配方入面咧，係有總共255億咁多嘅 lab 科活性益生菌，包括歐洲大型雙盲臨床測試嘅杯牙乳酸桿菌、比菲德氏菌、專利唾液桿菌等。喺超過30年嘅科研同埋英國權威大學嘅支持，喺多個世界級嘅臨床測試入面咧，都證實咗對腸道健康同埋免疫系統咧係有非常之多嘅好處。頭先唔係講緊解決睡眠嘅問題咩？無啦啦做咩講益生菌咁多？益生菌咁又點咧？根據頂尖嘅科學研究指出咧，大腦同埋個腸道咧係有一個雙向連。嘅關係，佢哋咧係互相影響嘅。咁假使你個腸道嘅益生菌咧係做到一個平衡嘅話，就可以支持到大腦神經細胞嘅健康，令到大腦機能、記憶力、認知力、情緒同埋個睡眠質素咧都係可以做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改善，係一個協同作用嘅意思。而呢一個配方入面咧，仲特別加咗褪黑素啦、番紅花提取物同埋氨基酸，可以好有效咁樣提升我嘅入睡效率同埋促進深層嘅睡眠。除此之外，對於放鬆情緒同埋補腦咧，都係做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正面幫助。咁樣瞓覺嘅難度咧就可以大大咁樣減低啦。我咧就係嗰啲睡眠唔好嘅身體咧，就會好快出現一啲警號話俾我知嘅嗰種體質，譬如話咧係身體各個地方唔同嘅一啲敏感反應。咁久病成醫嘅我咧，通常見到呢啲反應都知道啊，一定係免疫力不足啊，就會去揾翻啲益生菌去補一補。不過食咗兩日 Proven 之後咧，嗰啲敏感反應其實都已經消得七七八八，基本上連敏感藥都唔係好使食噶啦，而且咧我啲 poop 都變得都幾準時同埋係好順暢。另外一個我好中意食 Proven 嘅原因咧，就係、是、因為佢每一日咧係食一粒咧就已經足夠。呢一個甜睡配方咧就喺瞓覺之前30分鐘食咧就已經 OK 啦，咁所以咧我都係放喺我床頭櫃嗰度嘅。食完之後碌一碌電話咧，大概半個鐘左右咧，我就要碌落去去揾周公噶啦。咁而家咧我都已經食咗差唔多2個禮拜啦，我嘅睡眠質素咧係真係好咗超多，睡眠質素穩定咗好多啦。而入睡嘅時間咧係由我本身幾個鐘起跳到我而家30分鐘內咧都已經係可以瞓得著，我真係感謝天、感謝地、感謝 Universe 啊！而且瞓醒係明顯咁樣感覺到自己咧係唔需要賴床就可以面對一日好艱苦嘅工作，個集中力同埋精力咧都係有提升嘅。咁 Proven 益生菌咧係有 Triphase 同埋 Stability Max 嘅技術，喺我哋亞洲、東南亞呢一啲嘅氣候挑戰咧都可以保持到益生菌嘅活性，就算開咗蓋咧都係唔需要話去冷藏。呢個產品係不含膚質同埋奶類製品，咁素食者都可以食用啦。咁睡眠質素欠佳、腸道不適、排便不適同埋上呼吸道比較容易敏感嘅朋友仔咧，都係非常之適合去食用嘅。即日起到7月18日 ，Proven 甜睡寶露配方益生菌咧喺 Free Can Bio 同埋萬寧嘅門市同埋官網咧都做緊9折嘅優惠。有興趣嘅話就快啲去我 info box 嗰度睇資料去搶啦！我哋而家咧就快啲嚟試下呢一個神褲，究竟呢一個網絡上 IG 神褲係咩玩法咧？呢一條咧係女裝嚟嘅，個款咧叫做 Woman Barrel Leg Jeans， 揀咗 S size 嘅，同埋我見佢199蚊冇死啦。咁顏色咧我就揀咗呢一個，我覺得都幾 vintage 偏黃嘅洗水牛仔藍嘅 Diesel 5 咯。Right now 我就要穿上佢俾大家睇啦，大家覺得點啊？我著咗出嚟啦。有少少壓 pat pat 啦，第一，跟住之後有啲貼啦，我唔知係因為個 size 唔啱定係乜嘢啦，可能咧我係需要著 M size， 因為而家咧真係啱啱好得非常之緊要啦。下面嘅闊腳位咧，大家都見到啦，就係製造咗一個 barrel leg 啦，就係好似嗰啲酒桶咁樣咧，中間個身係肥嘟嘟咁樣。咁但係你望落靚咩？我係覺得佢個色好靚，同埋佢闊得好好睇，但係佢呢個只係咁樣拱出去咧，我轉個圈俾大家睇。What do you think？ 係我個身形有問題，著到佢咁樣啊？定係我眼有事，我審美有事咧？大家係覺得好靚？有冇買過呢條褲？你係買女裝定係買男裝？男裝咧就係一個比本身女裝呢一條深色啲嘅一個顏色啦，貴過女裝嘅。女裝係199啊嘛，咁男裝咧係249蚊一條嘅。咁我就係揀咗28吋嘅嗰個 size 啦。見到係明顯地大條啲，咁我係中意著 baggy jeans 多過一啲好貼身嘅、好顯腰型或者好顯身形嘅一啲褲嘅。我就覺得呢一個係襯我多啲。Street 過頭先嗰個女孩子款嘅，都係有嗰個桶形嘅形狀啦。我相信我睇到大家追求嘅就係呢一個咁樣嘅形狀嘅褲腳啦。Which I don't get pat pat 呢度。
係鬆好多啦，嗰、那個形狀會鬆垮少少咧 ，which 我覺得係比較 acceptable， 冇咁 O 型腳，望落咧就純粹似一條普通嘅鬆身闊腳褲咁樣咯。咁呢條我就會比較喜歡少少咯，我應該會著嘅話都係會著呢條多過女裝嗰條。咁大家再話俾我知啦，你哋會 prefer 想試女裝嗰條啊，定係男裝，或者係你唔會試，你都覺得好奇怪，又或者係你真係覺得好靚喎？點解你冇品味，你會覺得佢唔靚，又或者覺得佢唔好睇咧？請喺下面糾正。我的审美观 and like my mind， 告诉我知佢嗰个美在哪里啦。OK， GU 妇开箱完成，咁而家咧就要去买螺丝啦。search 咗几间屋企附近嘅五金铺啦，最近咧就系我而家去紧呢间嘅，但系佢好似系做嗰啲建设好大嚿嘅嘢嘅嗰种五金铺咯，只有我呢啲小螺丝，但系都去试一试先。我想问你哋有冇啲螺丝仔卖？螺丝仔冇，五金铺啊。唔该你。我想問會不會有呢啲螺絲仔啊？呢個螺絲咧，佢嚟嘅時候太短啦。我幾多套㗎？要15條。你屋企有嘅螺絲啊？有屋企有士巴拿？有士巴拿？有士巴拿。係喎，個頭都 OK 喎，夾咗出嚟喎嚇。係啦，呢個已經係神嗰個啦。冇錯冇錯，即係已經太曬眼，老咗啦，好似我咁樣老咗。仲好精神，你我做聲正嘅，你唔好聽我支笛，把聲咁樣都已經好好精神啦，我都冇呢個聲，唔係我寧願唔愛咁多聲，身體好啲，行個對面百佳，再行落兩三間鋪頭都仲得，哦，我唔夠氣魄啊，同埋腳軟啊。好好中氣喎！黐死你！你應該我一樣唔係我一樣咁啊，好啦，即係你已經聽到把聲已經好掂當。哦，點知原來我咁渣嘅感受，嚇死咗醫生啦！醫生都笑啊！好在喺處就唔係我唔會幫你湊，我唔知價保啊。我好彩啊！人就 so lucky。Yes。Sexual。未買過。未買過啊？未啊！我賺咗好多錢咯，我賣親都輸嘅。因為我就係我覺得要將啲運氣儲喺呢啲情況底下，唔好擺喺嗰啲台嗰度努力揾錢算啦，都係。呢個係最實際嘅，係啊，同埋啲錢係最襟使嘅，係啊。嗱，呢度有16套，好啊，我幫你整。多謝兩位姐姐傾過啲古靈精怪嘅，身體健康啊！大家唔係閒，多謝大家。呢個姐姐大家頭先都聽到啦，中氣非常之十足，跟住之後歷練很多，都希望佢身體健康。而家我買到啱嘅螺絲就可以翻去組裝我嘅櫃啦。哇，出粉啊，好得人驚啊！這個用了5-6年真的很舊啦，跟住完全係冇拎過出嚟清潔啦，勁污糟，生曬臭。咦？點樣打開嘅咧？咁啊！I am so smart。我又遇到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咧佢呢一個位咧係鬆咗啦，我需要再放多個螺絲帽喺呢一個位啊，係咪叫螺絲帽？如果唔係咧，佢就喺度喐下喐下咁樣咯。要喺呢度畫一筆，咁我就知道我可以將個螺絲帽扭到去邊一個位停止。啲螺絲帽砌曬入去啦，而家可以安裝啦吧？終於都裝到一粒啦，仲有 14 to go， 加油啊！15粒一樣的雲啊，非常之好看啊！非常滿意啊！有一個新景象，真的太好了，是時候要唞一唞，跟住食嘢，跟住再繼續我今天的行程了。另外一個咧，我買了一堆的工具翻嚟，呢一個咧就是一個伸縮棒，同埋兩包16個嘅呢啲勾啦，係勾落呢碌棍嗰度嘅。大家見到啦，我有勁多呢啲嘅公仔啦，睇到我啲片咧都會見到係我勾咗好多嘅呢啲鎖匙扣公仔咧喺嗰個兩個 V 嗰度啦，變咗大家見唔到我嗰兩隻 V 嘅美感啦，係 kind of 破壞咗成埲牆嘅。咁但係我真係冇地方冇空間去儲存。我想講我連呢一個肉桂狗都有3隻迷你 carrot 棒棒咧，都係有2支。真係可以揈噶啦，可以轉顏色噶，所以佢同真嘅 carrot 棒咧係一模一樣嘅。我想講勾喺個褲啊，跟住之後勾喺袋啊，勾喺電話都非常之好啦。個水刷同埋呢一個水豚啦 ，Loopy 都係同一類嘅生物啦。跟住其實佢呢度咧仲有一條外星人啦、蝴蝶啊，啲硬嘅咧就唔係好多嘅，除咗頭先嘅2支 carrot 棒之外咧，都係少少嘅啫，一個細嘅恐龍仔啦，同埋一個。四星龍珠，韓國街所買嘅 Q 極平啦，2000won咁樣嗰啲啦，好似係。跟住呢個係 Melo 送嘅啦，海港城送嘅啦，迪士尼買嘅。我究竟我可以將佢收納喺邊度咧？咁就突然之間發現咗我個窗台咧，我好少影我嘅睡房啊，因為我覺得呢度嘅燈好暗啦，但係個天花板好高，我又覺得我係咪都瞓覺唔需要換啲咁光嘅燈啦？咁
但是其實我這裡是有一個這樣的櫃啦，之前跟大家有拍過的小一部分就是放 Seventeen 的碟啦，下面這個就是我人生第一個買的 Seventeen 的他們 Fan Meet 2023。重點就是它這一種勾它是不會甩出來，因為你看到是有個小的鐵的東西在這裡去卡實這碌東西，那就不會說甩出來咯，勾曬就會是這樣啦。現在呢就可以轉轉轉它，我的 Demi 跌了，我應該有跟大家介紹過這隻 Demi， 這隻在中環買的一隻用真的羊陀 BB 甩出來的毛去整成的一隻羊陀公仔 Demi， 因為它就 Damn it it's so cute， 所以它就變成 Demi 了。哎呀好 QQ 呀，哈哈哈，好得意呀，哇勾了兩隻好像已經沒有了三分一位了，我還有無限那麼多隻，內籠就是這樣了，就有各種非常之緊迫的公仔鎖匙扣扣在這裡，現在的櫃就非常之精彩，由上面下來，哎呀大家看不看到，這個都是我新買的，家裡真的沒有 CD player， 買了碟回來就覺得真的要聽一聽，不要浪費嘛，大佬不經不覺已經好東西了，我等陣都已經準備好要去卸妝沖涼，但是在之前我是要做一堆的預備動作的，一開始我不是說要防止自己頸紋啊雙下巴各種東西的，所以就找了網上面原來有很多這些的練習是可以幫你改善到無論你苦紋啊又或者是雙下巴肩啊，這些都是可以透過自己的一些鍛鍊去做到咯。整個水樽被我丟了落地啊！我覺得這個才是重頭戲，就是練我這些這樣的法令紋啊雙下巴的這些位置，肌肉沒那麼易需要去做這些醫美的維持，主打一個雖然好樣衰但是非常之 effective， 擘大個嘴講 E 和 U， 發力的時候呢要蘋果肌用力，但是不要扯到個眼 E U， 這裡的脷在這裡發下發下，將這裡整個摺埋的肌肉撐翻開，苦紋就不會那麼深了，每邊15秒，接著就變成整條脷去打圈，越酸軟越有效，鼓起一泡的氣上下咁樣移動，將個泡氣。話好多明星咧喺片場或者喺啲 event 嘅時候冇嘢做咧，佢哋就會去做呢啲咁樣嘅小動作咧，防止衰老。我而家咧講嘢有啲冇力，因為我而家所有嘅乳酸都喺個口腔入面咧喺度發緊出嚟，好攰。食一食呢一個第一根菌啊，瞓覺。咁我去沖涼瞓覺啦，拜。OK， 喂 Elsa 你。注重一下自己的儀容好嗎？好長喎，點樣可以短啲啊？咁啊，我只係扣咗5隻就已經冇位啦。